好，跟住就講下其他工具啦，擦膠啦，擦膠都有啲用嘅。嗱，就咁擦張咩呢？就係通咗窿嘅。咁用途係見仁見智咯，少用係啦，筆啦，繪圖筆啦。咁佢會變成齒量嘅，咁啊得一條線啦。咁有用嘅，跟繪圖板係 OK 嘅。跟住另外縮放工具，縮放工具係咩呢？其實就冇乜太大用途啦，因為咁樣變大變細嘅啫。因為點解咁講啊？你其實用呢個撳住個 Shift 掣都可以做到呢個效果噶啦。網格畫圖有用嘅，打咗網格之後呢，嗱，好似我攞個長方形啊，咁打咗落去，可以唔同顏色，咁佢會變咗做一啲效果漸變會勁啲嘅。咁如果你要修改呢，其實用白色呢個箭嘴點咗個點，加顏色落去。咁呢啲係咩呢？畫一啲插圖呢，基本上都會用到嘅。後期我都會講。咁呢個畫透視嘅，咁係方便咩呢？係畫咗個透視嘅時候呢，啲圖啊，其他成啊，佢呢一個次做相挑機嘅。有啲透視嘅嘢畫插圖嘅時候呢，場景呢，佢諗住可以用 AI 做埋嘅。但係個人就麻麻地啦，覺得唔係好方便。我都係咯，中意用紙畫，個人啦，個人喜好咯。嗱，可以將佢撈大拉細啲格咯。透視嘅話，就係咁啦。先等我刪翻個透視先。拉高透視，拉低透視，透視點放幾遠都係咁樣啦。呢個係啦，1點、3點，全部都應該做好晒，方便你畫插圖嘅。關於個好搞掂。網啊講咗，形狀建立倒色呢啲問題唔大啦。漸變工具，圖形轉換，咁呢個係好老期嘅工具嚟嘅，但係而家嚟講就一般般啦，冇用途，唔係實際，唔係用得咁大啦。呢度你睇到少啊，佢會由一個形狀變做另一個形狀。我撳住個 Alternate 嘅時候呢，可以將佢平滑啦。指定解就20，係咪？大得滯，Alternate 撳一次啲20到啦，如果唔係會死嘅。好，有呢度，見呢度，見到啦。我試下將佢轉做另一隻顏色，點呢？我揀呢個，呢個轉紅色。咁佢早期係仲有啲漸變啊，其他成個漸變工具呢件嘢廢咗㗎啦。近年早嗰7、8年啦，有啲老牌嘅設計師就見到有人用一啲特別啲嘅效果。例如咩特別效果咧？我轉咗去做線，呢個轉咗做線，呢個都轉咗做線，就咁樣啦。畫一啲graphic咧，竟然攞獎，我笑到嘴都歪埋。冇技術可以，冇美感可以，但係你如果有一個圓角方變嚟變去嘅玩 concept 咁嘅效果，其實可以啩咁咯。
咁呢個噴塗工具咧，旋轉啦，有啲咩有冇啊？你畫咗劈色又可以啊。呢啲拍錯，呢啲畫嗰啲圖表啊，嗰啲成嗰啲嘢啦。咁其實對插畫師我哋呢個行呢一個層面嚟講又好少啊。咁呢個圖面就好嘅，圖面比以前係好用嘅，即係再舊啲嘅時候 AI 係冇嘅。咁你分一二工作區域，好處係咩咧？即係有得對齊，我要對齊呢一個，對齊呢個，我對齊呢個呢個呢個，我喺邊 copy 嚟呢邊就會回翻喺呢一個位嘅呢一個應該喺佢呢一個位出現，就喺翻佢原本呢個位出現，非常之好用。手都係廢㗎啦，切片工具，插畫師都好少用嘅，網頁嗰 part 會用多啲，咁其他就冇乜啦。咁呢邊係介紹晒，咁到呢邊啦。呢邊咧顏色呢 part，咁就有 CMYK 啦，就咁齋一個數表啦。色彩參考咧冇少用啊，好坦白嗰句，都係用呢度多 CMYK。另外呢個色標常用嘢，有 RGB 有成，有另外嗰啲紡織品啊，咁加落去自己要用啦。係啦，筆刷都常用嘅，呢度有額外筆刷或者係有啲外來嘅筆刷，你可以加入去。咁其他招呼自己會入啦。咁呢啲唔多講啦，自己去玩下試下。Building符號啦，都係啊。Building符號好有咩咧？其實變相嘅插圖。嗱，呢一對花櫃，拉大佢，重置變形，係咪啊？跟住編輯符號，確定係唔係？我出去打散佢啦，展開，確定，解散群組，佢就已經變咗，其實係一個群件嚟㗎啦。就依一件嘅圖案嘅件嚟㗎啦，非洲菊啊咁啊，或者係全部非洲菊嘅，已經變成 AI 嘅圖件。如果唔係咧，其實佢又好得意喎。我畫一條線，我畫一個面，佢又可以變做一啲嗱，即係佢選俾你用嘅咁嘅嘢嘅。嗰時佢變做咗食標咁嘅形態嘅。要做呢啲咧，可以做到呢啲效果嘅。其實其次咯，有冇用？好個人少用。咁啊，其他冇乜啦。同埋另外漏咗少少嘅呢個咧，有分係呢個係線，呢個係面。一個色塊或者一個框裡面係可以同時儲存於有面又有線。嗱，呢個係線嘅狀態，呢個係面嘅狀態，就係咁樣啦。好，咁大致就已經係咁多啦。用途唔係大致就咁樣啦。咁你睇下你有冇大概要咩啦？
咁識標嗰啲啦。咁另外就係呢一邊嘅筆畫，筆畫咧，我哋揀咗線之後，我哋可以無限加粗。加粗咧，我哋而家睇咧就係會喺中間點嗰度，同埋有角呢啲。呢個就係個對齊係邊個筆觸？佢個筆觸呢一條線㗎嘛。咁呢條線咧，佢喺中間，又可以喺裏面，可以喺線嘅出邊，係咁樣嘅。嗱，咁另外我想示範另一個啦。好，放大先。1、2、3、4，我變咗口奶先。Ctrl+C，Ctrl+V，20。嗱，見唔見到？如果你太過大個值咧，係會爆角㗎。咁我哋會點解決咧？一，自己執，變咗面線嘅時候自己執。第二，簡單嘅，我哋會圓咗佢。咁呢個係最好最快捷嘅方法，或者你用角。如果你係直角嘅話，一定瀨嘢。圓角，咁但係最好其實圓嘅，因為解決起嚟就係最 smooth 最好噶啦。咁呢一度咯，咁我哋合拼咯，合拼工具啦。咁合拼工具平時會點用咧？就 Shift F7，咁就會出到嚟噶啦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你其實都可以喺上邊揀嘅。咁裏面有好多工具啦，你可以檢視嗰度，你會睇下啦，靠齊夾點啊、其他性啊嗰啲都會有嘅。視窗你睇下喺呢個位咧，其實你要嘅工具咧都可以剔翻出嚟嘅。咁你撳對齊啊，對齊工具，咁佢就會出現噶啦。咁你可以剔翻個變形工具，佢有變形嘅，你睇邊啦。咁其實都會喺齊度噶啦。因為多數咧 ，Shift F7 係咩對齊工具咧，佢就會有齊變形啦、對齊啦、路徑管理啦，就喺齊度噶啦。咁路徑管理係 Shift Control F9，係咁多。呢個就係咁簡單嘅。變形工具 Shift F8，但係你 Shift F7 就 OK 嘅 ，Shift F8，因為 F7 近啲。Shift Control F9，咁呢啲嘢冇乜太大分別，因為 F7 你撳嚟撳去嘅，出咗嚟就得啦，最緊要好。咁你睇到後邊啦，我轉翻先，咁就括住咗嗰個啦。咁呢個係幾有用嘅。咁外觀啊，有啲特效嘅咧，加咗嘅時候咧，有啲人咧好得意嘅，做呢行係唔識嘅，只會翻轉頭。其實去咗特效可以喺度 delete 嘅。或者佢就會選擇重新做過，你會覺得佢好低 B 好搞笑。圖層啦，有人就10萬幾個圖層分到好似好仔細咁樣。其實咧，個人嚟講咧，我對圖層呢個觀念咧喺 AI 裏面係唔重要嘅，因為重點咧係工作區域，同埋咧實際咧最重要咧。係識得 group 同埋鎖嘢，你要 group 嘅嘢咧喺個 group 裏面咧都解決晒。喺你鎖咗嘅嘢之後咧，控制嗰個範圍裏邊做嘢咧係非常之好。仲要喺個圖層撳下撳下睇下睇下，整下整下揾下咧，咁就好浪費時間同埋工作效率好低嘅。咁大概就係去到差唔多噶啦。咁基本功能我都介紹咗，啲特別嘅功能咧就容後再談，因為最緊要理解咗啲位置喺邊度，去到用嘅時候咧得心應手啊。咁佢有啲去做到動畫嘅形態咧，咁暫且就唔會去教大家點樣講嘅，點樣做嘅。咁最好就自己試一試，因為試係最好嘅。咁而家新版咧，仲有少少補充，就係上面啲行咧，係你撳任何工具咧，佢都會有變化嘅。
嗱，佢可以有好多數值可以俾你做嘅，咁你可以自己去睇睇啦，係啦，咁大致係咁樣啦，咁啊，拜拜。